Hello，哇，好多雪啊！Hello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啱啱咧大雪咗啊，所以我行咗出嚟啊。如果唔係咁大雪咧，我自己都唔行出嚟啊。大雪咗啦，幾得意！哇，笑死我！哇，俾你望下，你見唔見到有雪㗎？你見唔見到有飄雪㗎？因為我自己咧成頭都係啦，已經，所以你哋見唔見到㗎？Hello，崔明明，係啊，因為今日有雪啊，所以咧專登開機俾你哋睇嘅。如果頭先咧淨係得地下有咧，都冇咁靚噶嘛。你望下呢家，見唔見到我隻手啊？全部有雪噶，好得意噶。地下梗係有雪啦，成地都係雪啊！呢家不過呢家咧砌唔到雪人嘅，因為呢家啲雪咧都係好薄嘅啫，好薄好薄好薄。Hello，你咁快咧就落咗第一場雪啦，咁快就落咗啦。睇下先，呢家用5G，係啊，因為其實我哋呢家係朝頭早嚟嘅咋，你哋就會好晏咯，你哋就等等我啊，等等我。你睇我哋呢家咧，見唔見到啊？成頭都係雪。你等等我呢家咧轉一轉先，我呢家轉一轉先，等你哋望下先。我呢家咧要遠離啲我屋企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我屋企有 WiFi， 我唔記得咗熄 WiFi， 所以喺度跳下跳下。呢家咧，你望下呢邊，呢邊就好似聖誕樹咁樣啦，呢邊就好似聖誕樹咁樣啦。哇，好多雪啊！你望到我個頭咧，你就知道有幾多雪噶啦。Hello，你瞓未啊？你幾點鐘啊？等我睇下先，睇下先。我呢家幾點啊？哇，睇一陣就算啦，俾你哋望一陣就算數啦，唔好睇咁耐啦。因為睇咁耐咧，你哋會好夜噶啦。俾你望下，就係咁樣啦。不過咧，淨係今日嘅啫，好似話淨係今日落完咧就停一停。跟住咧就會冇噶啦，俾你望下個感覺。其實我哋咧，如果加拿大人咧係唔中意落雪噶，因為咧落雪要鏟雪，落雪要鏟雪啦。對於我哋嚟講咧，我哋就唔中意咯。如果我哋嚟講，呢家咧就 OK，因為呢家咧就算落咗雪都好啦，我哋條 driveway 咧都唔會有雪嘅，所以都唔需要鏟嘅。呢家都 OK 嘅。但係咧，如果再落大啲就唔得。哇！咧幾大雪？你喺呢邊呢家咧，其實都未到好冬天啦。如果到冬天咧，我諗再過多個零2個星期咧，呢啲葉咧就會甩晒噶啦。呢啲葉咧就會全部甩晒。啊！我帶你去行下我屋企後邊啦。我屋企後邊咧有棵紅色嘅樹噶，我睇下行過去先，試下行過去。2點鐘啊，因為你哋會接近12點鐘。如果我嘅12點鐘咧，即係你哋嘅2點鐘，我哋相差14個鐘。等我呢家行過去先，睇行唔行到先。因為呢度咧冇紅色嘅樹，冇紅色嘅樹啊！我帶你去我哋後邊咧睇我哋嗰棵紅色嘅樹，雖然係細細棵，但係都幾靚噶。你睇下啲樹就係咁樣啦，係咁飛埋嚟我塊面嗰度。其實我頭呢間咧，我俾你望下，我頭呢間應該好多雪噶啦。你睇個頭，全部都係雪嚟噶啦，全部都係雪，全部都係啊！睇。一個頭入到屋咧，就會全個都係濕晒。呢家我就係咁樣行咯，行去我前面嗰度。等我前面嗰度咧睇下先，睇下我後邊嗰棵樹咧，睇下咩樣先。因為我無啦啦後邊嗰棵樹咧係紅色噶，我帶你去望下先。其他就望唔到啦，其他就冇紅色樹啊，係得我屋企門口嗰度有。你等等我啊，我呢家咧轉一轉先。哇！哇！你睇啲雪，好大風啊！呢度唔掂啊，唔掂啊！你等等。搞掂，睇到，等等啊！我帶你行呢個路先。係啊，我呢個咧，我想行出嚟咋，我唔係想搞咁多嘢啊。所以我呢家咧帶你去呢度睇下先，帶你去睇下棵紅色嘅樹。如果我再要耐戴翻頂帽啦，如果唔係咧就唔得啦。嗱，俾你望下。呢個咧係我屋企後邊嚟噶，俾你睇下呢棵樹，俾你睇下我後邊呢3棵樹幾靚，紅色噶，唔係棵棵有紅色樹噶，係咪啊？紅色樹嘅，哇！紅色樹原來咧佢有雪咧，配埋原來都好靚噶喎。係啊，呼呼聲啊，係啊咧，你嗰邊有冇咁大雪咁大風啊？
我呢邊好大風啊！我快啲入翻去先。係咪好靚啊？紅色噶。嗱，其他地方咧都未係紅色，不過佢好快噶啦，望多幾眼啦。我諗佢大概個零星期咧就會甩晒噶啦，就會冇噶啦，就會冇晒啲葉噶啦，啲葉咧就會甩晒出嚟噶啦，甩晒出嚟咧就冇噶啦。係啊，就係呢三棵樹，無啦啦有三棵紅色啊，唔使出去好遠嘅睇啊，唔使去好遠嘅地方睇啊，就會有紅色樹啦，就會有紅色啊。咁我呢家咧，嗱，佢遲啲咧就係咁樣噶啦。遲啲咧就甩晒噶啦，所以呢間咧佢仲有得睇咧，所以咧就好興奮啦已經。每一日咧就望住呢三棵紅色嘅樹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呢間咧又行翻出去啦。我呢間要走啦，我呢間咧帶翻你哋行翻出去先，帶翻你行翻睇下我，帶翻你哋行翻出去先。等我呢間咧要入翻屋先啊！呢間唔同你哋玩啦，唔得啦，太凍啦呢間已經。等等。今日特別凍啊！呢幾日咧之後咧就會咧有翻10度，有翻幾度咧至10度，就唔好似呢家咁樣咧零度咯。我唔知呢家係0度啊定話負幾度。今日已經着晒衫啦，如果唔係嘅話咧頂唔順啊。等我呢家咧行翻晒出去先。嗱，係咪啊？我都話嗰度有幾棵紅色嘅樹噶啦，其他地方係冇噶，所以咧我都覺得嗰棵紅色嘅樹咧係值得睇嘅。咁我呢家出翻去啦，出翻去之後咧我就翻入屋咯。搞唔掂啊！好凍啊！其實呢家咧突然之間咧落咗雪咧，對於我哋嚟講咧，我雖然唔怕凍啊，但係咧我都驚，我都覺得凍噶。我習慣咗個氣溫咧就會好啲咯。哇！幾大雪，係咁飛落嚟啊！係咪好靚啊？好興奮啊！阿 Lisa 你嗰邊都有啊？一樣啊，即係我哋呢邊都係啊！你下幾大雪啊！呢家可以出嚟行下咯，難得啊！今次一翻嚟幾日就落雪啦。平時咧好似話要10月底嘅，我記得冇咁早噶。今次都早咗。呢一場雪係我哋第一次嘅雪，今次嘅冬天第一次嘅雪，幾好啊！等到我翻嚟，係啊，所以我而家要入去啦，唔可以再喺度啦，唔可以再喺度吹風啦。其實成條街得我一個咋。咁好啦，我哋今日入翻去啦。聽日再見你哋啦，瞓醒覺之後我哋夜晚再見啦。係啊，呢家不過都唔算好白，遲啲會再白啲，遲啲。呢家都唔係好厚雪，呢家好薄，薄到不得了。再遲啲就會好厚啦，遲啲咧再厚啲咧就會再靚啲啦。咁好啦 ，good night 啦，你哋快啲瞓覺啦。等我分享俾你睇下，我哋第一場嘅雪係咪初雪？係啊，呢一場就係初雪啦，所以咧。想俾你哋要嚟留念，我自己都要嚟留念一下先，咁靚。不過呢家咧太大風啦，所以我真係要翻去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一陣間咧吹到暈低咗。係沖涼反而唔凍啊，布 Hannah， 因為屋企入邊有暖氣啊，沖涼冇事。入到屋咧剝衫都剝唔切，但係出到嚟咧就要着衫。咁好啦 ，good night 啦，我哋聽晚再見，係咪聽晚啊？係啊，你瞓醒覺之後夜晚我哋就見咯。咁好啦，俾你哋欣賞一下我哋嘅初雪，哇，好興奮啊！呢家冇啦，嗱，冇咁多啦。呢家係頭先咧，我一出嚟嗰一陣時咧係最多噶，呢家又冇咁多啦。同埋咧就嚟有太陽又出嚟啦，太陽一出嚟咧又會開始又融雪噶啦，又會唔同咗噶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聽日再見，唔係我哋應該點講咧？係咪瞓醒覺先再見啊？係啊，瞓醒覺夜晚先再見，拜拜，good night。